大家好，我系桑普，咁啊晚安，咁啊夜咗同大家做节目啊，希望大家见谅啦。因为呢，每日都有啲电视台或者有啲访问要做啦，我都要准备一啲有关资料吓。咁啊，今日讲讲乜嘢呢？讲一单系关于系诶卢锋嘅新闻，咁、啊、亦都旁及到去袭击咬甩咗赵嘉贤议员嘅耳仔嘅呢一个凶徒，你都被捕。呢两粒新闻可以一节到咧讲完。 希望大家真係明白到香港嘅狀況係啲乜嘢，而是非黑白要搞清楚。根據香港獨立媒體誒十九號嘅報導呢咁啊，蘋果日報喺舊年六月起係停運咁啊，黎智英、張劍虹、羅偉光等高層呢，前高層係被控串謀勾結外國或者境外勢力危害國家安全罪，全部唔獲準保釋。而前蘋果英文版執行編輯、總編輯馮偉光。 不名盧鋒呢，早前就喺高等法院申請保釋被拒噶。國安法指定法官杜麗冰就喺十九號頒下書面判詞，解釋原因，就今日解釋原因啦。判詞透露控方依賴多篇有關批評警方濫暴、制裁香港同埋香中國政府嘅社論文章，即系 editorial。咁啊，杜麗冰法官指出呢蘋果日報喺台灣仍有業務。 而馮偉光能夠運用佢嘅影響力喺台灣繼續發表分裂文章，故拒絕佢嘅呢一個保釋申請。你諗一諗呢個道理係咪通呢？如果一個人可以喺台灣某個媒體發表文章，其實我做到啦，係咪？ 邊個都就你你自己嗱睇緊呢個節目，所有人寫篇似樣啲嘅文章，投稿到香台灣嘅所有嘅媒體啊，無論你係東森又好，或者自由時報又好，文報又好，係咪？互傳互傳媒也好，或者你睇到即係、就是、我投稿呢個聯合報嘅文章又好，或者係睇到所有其他報紙咩轉角國際啊，係咪？仲有呢一個思想坦克啊，喂！ N 咁多個媒體嘅，佢點解一定要蘋果啫？而且馮偉光係對台灣蘋果日報，因為台灣已邊冇咗，佢嘅台灣蘋果新聞網係冇任何嘅影響力嘅。OK，馮偉光已經係前蘋果嘅英文版執行總編輯。 佢都唔係一傳媒嘅董事。台灣蘋果新聞網係唔係香港蘋果日報嘅子公司？佢係一傳媒集團下面嘅其他一個即係、就是、關聯嘅公司。而一啲關聯公司裏面，呢前蘋果英文版執行編輯，以前、現在、未來都唔會對於台灣蘋果新聞網任何嘅編採業務。 去行使任何嘅權力，OK，我係非常清楚，行使權力嘅人都喺台灣，OK，I、okay? make it clear to everyone，唔喺香港。而馮偉光寫篇文章，台灣蘋果新聞網唔一定要登，唔係你又唔係我老闆，點解要登呢？好啦，就算馮偉光要寫篇文章，可以揾 n y 個傳媒登噶。 係咪佢可以揾乜嘢？喂，華爾街日報係咪有華盛頓郵報有 BBC 有 CNN 任你噏都得㗎。跟住你話驚佢能夠運用你嘅力喺台灣發繼續發表分裂文章啊嘛，咁你個禁制佢嘅言論自由啊嘛。按照以前嘅做法，當然荒謬嘅做法、錯誤嘅做法啦，就係話呢，禁止人哋咧去發表文章。 你唔做禁令，你做影响力，就会喺台湾继续发表分裂文章。当然佢冇影响力，亦都冇分裂文章，亦都冇继续问题。更加你禁止人哋嘅言论自由，而且同个事实完全乖离嘅。我唔知呢个杜丽冰法官呢，究竟系咪了解真实嘅状况系点样？冯伟光至今已经被还押超过九个月。佢早前由大律师张耀亮代表。 律政司一方均由處理副刑事檢控專員周天行代表嘅潘慈指出，馮偉光被指出被被指控呢係以勞風為筆名幫《蘋果日報》撰寫多篇文章，當中包括一篇喺二零一九年嘅九月十二號發表嘅，題目係叫做《萬支警棍落區，市民難有寧日》嘅文寫論。馮偉光喺文中文中寫話：市民世將更惶惶不可終日，不知何時被身份不明。 可能係休班警察嘅人，以警棍搏得頭破血流，仲被困在港鐵站啊幾小時，唔能夠就醫。佢就話呢個叫做咧煽動仇恨啦嚇。二零二零年五月起，《蘋果日報》開始為文章內容咧提供免費嘅英文版本。控方指控版本主要面向外國人士。二零二零年六月十號，喺二零一三年辭職嘅馮偉光。 以英文版执行总编辑嘅身份重新加入《苹果日报》。讲到呢一刻，都未有国安法嘅。国安法二零二零年六月三十号夜晚十一点钟开始嘅，所以话呢，秋后算账，用煽动罪嫁接翻呢个国安法，全部可以滥炒一个人。控方指出，苹果英文网上诶、呃、网上版呢，喺二零二零年七月十八日。 發表一篇題為題目係叫做美國會制裁林鄭月娥嗎嘅英文社論，係 Will U.S. sanction c a r r y l a n d 嘅英文社論。文中建議美國嘅制裁可以包括呢，凍結資產及限制入境，制裁為官員提供服務嘅銀行，即、就、Freezing、是、assets and denying entrance to the country, sanctioning banks。 that provides services to them is one of the options。去到二零二零年嘅十月十二號，另有一篇英文文章寫話，日本、澳洲同埋其他西方國家即將需要堅定立場對中國實施科技制裁。聯合制裁不能不單只能夠制衡中國嘅經濟及科技發展，不少中國嘅軍事及維穩工作都依賴由美國及其他國家人口嘅入口嘅零件同埋技術嚟嘅。 japan australia and other western countries will soon need to take a side and act on technolo technology embargo against china the concerned sanction will mean more than putting a stop on china's economic and technological growth many of china's military and social control apparatus rely on components and technology imported from the United States or other countries，所以好清楚。咁佢就话咧呢样嘢咧就系话佢系鼓励大家系咁样做，OK？咁啊，即系呢一样嘢就 Wilson need to take aside，OK？、Okay? 佢话就系、是、啊，基本上就系建议美国政府点点点点点，呢全部就系话咧以呢样嘢去入佢罪。咁控方强调。 被告已經顯示咗佢作為執行總編輯嘅堅定立場，持續以盧峰」為筆名撰寫文章。官乎外國對《蘋果日報》停運嘅關注，亦引證咗被告嘅強大影響力。認為被告擁有繼續危害國安嘅方法同埋渠道。呢、這個就係好笑嘅。我再講一次啦，盧楓係被動咁樣接受呢、這、一個咧誒、呃、職位。 就係擔任英文版嘅執行嘅總編輯，OK？咁當然啦，呢樣嘢嘅話，佢有冇做一啲危害國家法國家法問題，我絕對冇興趣想評論。呢個已經唔係法律問題，唔係咬文嚼字，唔係咩叫勾結嘅問題，唔係咩叫煽動嘅問題。講呢啲嘢多餘，啲、這、嘅、個、政治審判唔係法律審判。重點喺邊度咧？重點就係話今時今日。 你今日唔俾佢保釋，你要入佢罪名。你唔俾佢保釋嘅理由就係話，台灣蘋果日報仲係有運作緊，其實叫台灣蘋果新聞網。佢就話蘋果日報在台灣仍有業務，呢個錯嘅。邊度有業務呢？嗰個叫台灣蘋果，同香港蘋果已經無關嘅啦。 佢話馮偉光能運用佢影響力喺台灣繼續發表分裂文章，其實如果咁講法，佢每一個人啊，你都唔可以俾唔俾佢保釋噶啦。任何嘅人都可以喺唔同嘅平台發表唔同嘅分裂文章噶啦。按照你嘅道做法，而馮偉光喺台灣嘅《蘋果新聞網》係冇影響力，我就按到前冇影響力。呢位杜麗冰法官係諗緊啲乜嘢咧？你今日你可以係做好多嘅，即係 嘅嘅講法啦，今日已經唔係講緊嗰個罪行嗰、那個那個所謂嘅即係嗰個 merits，即係話有罪與冇罪嘅問題。你講呢啲嘢冇意思噶。而家講緊嗰個需要保釋，而保釋而家按照國安法係例外，基壓式嘅原則好保釋當你嘅例外。我問你啦，今時今日你嘅理由充分嘛？你嘅理由就係話。 苹果日報在台湾仍有业务,冯慧光能运用,佢認我哋喺台湾继续发表,翻译文章。就算呢个唯,係,今年咪下禁令咯,当然呢个係遲我个禁令咯,禁令俾佢唔可以发表文章咯,但你唔咁做。为乜呢?就为咗讲俾大家知,要台湾嘅苹果日报執粒,真假得,台湾嘅苹果新闻网執粒,唔系个话呢班人一阵唔放得。呢个就是,呢个官, 透過佢把口傳達出嚟嘅信息，呢、这個完全係政治上嘅信息，而同法律無關噶啦。所以國安法指定法官係搞政治，跟黨聽黨話，跟黨走。任何嘅痴心妄想話呢，唉、哎，我哋呢一動不如一靜啊！我哋呢即係呢唔好激嬲啲法官啊。佢希望對我仁慈，唔會以為呢啲法官呢都會講法律、講法治、講呢 rule of law，唔會講呢。 呢個共產黨嘅命令咁你錯。國安法指定法官邊個指定佢嘅？最後尾咪就共產黨指定佢嘅咯，就咁簡單啦。間接地指定佢啦，簡單嚟講就咁啦。咁所以你睇到係幾咁荒謬。平安日報最後喺二零二一年嘅六月二十四號，九年六二四咧停運嘅。馮偉光就喺三日之後係登上前往倫敦嘅客機之前呢，喺香港國際機場被捕。馮偉光一方解釋，雖然馮偉光喺機場被捕。 但佢都購買咗兩個月後嘅回程機票，前往倫敦只係為咗出版個人作品，而並非畏罪潛逃。咁你照樣拉佢，你照樣唔俾佢去。而佢話佢喺二零二一年嘅六月已經計劃辭去二零誒《蘋果日報》嘅職務，其實早已經喺舊年六月想辭去職務，並且獲公司准許免強三個月嘅通知佢即時離任。馮偉光一方強調，即係勞方強調。 蘋果英文版嘅讀者好少，馮偉光亦都冇權決定喺網上版刊登乜嘢文章，呢、这個範疇只係由編輯部的決策，馮偉光只係充當橋梁嘅角色。不過，杜麗冰法官質疑馮偉光月薪達到十萬港幣，佢喺單純充當橋梁角色嘅說法不合情理，但馮偉光亦對此未提未能提供讓人滿意嘅回應。好簡單一件事啊嘛。 你睇下中環個班返工嘅人，或者係中環灣仔、尖沙咀返工嘅好多都超過十萬蚊啦，係咪？十萬蚊以上人工嘅人，好多都充當橋段角色嘅啫。嗰啲叫 mid level 嘅人咧，你要知道，杜麗冰法官，你不知唔知咪做做过商業機構，老闆 high level 嘅，全美 mid level mid、mid level 嗰啲咧就有成十萬蚊人工，於是乎傳俾啲即係 low level 嘅啦，即係啲即係唔同嘅 level 嘅人啦。 喂，佢就係老闆講乜咁啊？佢 pass 過去叫下面做乜？下面做乜？佢過濾咗之後，同呢個老闆講，老闆要佢咁樣講咁樣做。咁唔同部門橫向嘅就互相做橋梁角色噶啫嘛，協調角色噶啫嘛。唔通仲有乜嘢嘢嘅真正嘅角色呢？咁你話啦，十萬蚊嘅一份嘅人工俾馮偉光，你話佢係可以完全知道發表嘅每一篇文章點樣做？ 編輯嘅內容，發表呢啲文章係邊一個係編輯部去決策？呢、这個唔係佢一個人嘅決策，OK？你話佢一個人去負責呢啲文章，你要講俾清楚知，你要 prove beyond a reasonable doubt，<coughs> 就系、是、黃偉光睇過呢啲文章，仍然同意去刊登呢啲文章。喂，你警察唔係搜查曬成個昌君澳嘅？ 廠房嘅，咁你咪搜殺晒、所扣晒所有嘅電腦啊嘛！你講俾大家知，馮偉光點樣 read 係 read 過呢啲咁嘅文字，approve 過呢啲嘢，做個指示呢篇文章咁嘅樣，除非你證明到啱啱你講嗰啲文章係佢寫嘅，或者係佢睇完之後佢同意嘅，佢決策嘅，佢應承嘅，否則你點樣入佢做歲數咧？你話唔係，佢個位直接。 英文版嘅執行編輯，喂，記住佢、哦、英文版嘅執行編總編輯，佢並不是呢負責曬所有編，即係佢所有每一個原責都要佢負嘅、哦，除非啲文章係佢寫，或者佢擺喺個編輯嘅地方，佢編輯部有份決策，而舉證責任在控方，否則你點啊入佢罪呢？ 你咪溝晒人哋電腦嘅，守唔到任何嘢，老屈人哋咯。就話你十萬蚊一定知道，我唔接受你只係做橋梁嘅角色。跟住話你講嘅所有嘢都未能滿意嘅，回應，咁我係點 proof 一個 nothing 咧？你話我係一個冇男，即係桑普係一隻鴨咁樣，咁我唔係，咁我點證明我唔係一隻鴨咧？即係我為閣下你一隻雞嚟嘅，咁我你要你證明你自己唔係一隻雞咁啊？ 你點證明咧？咁人哋做橋梁角色，你要證明到佢係有實際參與到編輯睇任何嘅文字嘅，即係頭先講乜雞嗰啲啲消息，即係完完全咪人身攻擊啊！千祈冇即係即係小題大做，即係講講即係一個即係舉例咋。咁你話編輯部佢有冇負責決策？邊日邊個時候同邊啲人佢做過咩決定？ 喂，你咪有曬所有嘅文件嘅？你證明唔到就犯、是、法，用超級武器霸王，霸王攞你命三千就係、是、國安法。哎，月薪十萬蚊，你唔可能做橋梁嘅，你冇令我滿意嘅回應，咁樣鬧馮偉光痛咩？杜麗冰法官喺判詞中表示，馮偉光無意用無用之言，一位受人敬重嘅文字工作者，但如控方所指。 《蘋果日報》在台灣仍有業務，咁咪叫貓哭老鼠假慈悲咯。咁啊，《蘋果日報》點解控台灣有業務啊？基於馮偉光多年嘅影響力，佢好容易就可以利用台灣蘋果嘅平台繼續發表分裂國家嘅文章。故未信服佢不會繼續進行危害國家安全嘅行為，因此拒絕佢保釋申請。呢、這個道理梗係荒謬。杜蒂兵法官又解釋。 由於本案涉及港版國安法，法庭會避免提供過分詳盡嘅判決理由，以免影響日後審訊嘅公平性。咁其實已經唔需要咩公平性審訊咩有咩 fair trial 可言啫？杜麗冰法官，你冇講笑啦，喺度乜即係叫做呢掩掩樣樣、支支整整、屙屙過過，去掩飾你早已經有決定嘅呢一點方某，楊清奇五十五歲。 陈佩敏五十一岁，冯伟光五十七岁，林文忠五十一岁，被控一项串谋勾结外国或者境外势力危害国家安全罪，使佢哋喺二零二零年嘅七月一号至到二零二一年嘅四月三号期间，包括头尾两日，喺香港与苹果日报有限公司、苹果日报印刷有限公司、苹果互联网有限公司、张建雄、罗伟光、黎志英及其他人一同串谋，请求外国或者境外机构、组织、人员。 實施對香港特別行政區或者中華人民共和國制裁、封鎖或採取其他敵對行動，呢、这個就係佢恐懼。而呢件事簡直荒謬㗎啦！咁啊，呢、這個咁嘅講法當然啦係荒謬透頂啦。另外一單案件咧，當然涉及到呢一個趙家賢嘅案件啦。呢、这個可以好簡單咁講啦。大家知道喺二零一九年嘅十一月，香港反送中運動期間，一名 中年汉涉及喺涉嫌喺太古城用刀刺伤夫妇，并且咬甩咗上前调停嘅时任区议员赵家贤嘅左耳，就查。咁呢一个中年汉呢否认控罪，早前喺高等法院受审，咁啊裁判陪审庭裁定呢，就是、被告面对嘅三项有意图伤人罪同埋一项普通袭击罪，全部控罪成立。 共判囚十四年半，辯方求情話：被告想向四名受害人咧，就係誠志咁樣樣去道歉，亦都令佢哋即係自誠咁嘅道歉。咁啊，佢哋唔能夠有不佢哋有不能磨滅嘅創傷，對佢哋呢樣嘢感到內疚。辯方求情是認為趙家元事後向被告入品民事 s a c 雙方達成和解協議，趙家元獲判賠一百九十萬元。 另外三名事主嘅殺傷同埋和解正係進行中，法庭內嘅家屬席空無一人。被告在聽取佢嘅代表大律師求情嘅時候呢眼鏡滿布霧氣，亦都不時抹眼角嘅淚。被告聽取判刑嘅時候，一直低頭同埋皺眉。聞判後呢神情呆滯噶。咁啊，辯方啊就係話喺求情時話呢被告喺中國出世同埋成長。 接受中國教育至到高中，八八年移居美國夏威夷做生意。零四年被告業務上有嚴重挫敗，開始有失眠、心情低落等症狀，求診於深圳嘅精神科醫生。一零年移居香港，同太太同埋患自閉症嘅二女二女兒呢，就係、是、同住，但因精神健康而停止工作，主要係以儲蓄同埋投資所得咧去維生。辯方形容被告係住家男，每日係煮飯俾屋企食，做家務。 一二年躁鬱惡化，即係躁鬱症惡化啦。咁啊，被告曾經喺東區醫院精神科接受治療同埋復診，確認患躁鬱症、癲癇症嘅問題，多年嚟服用抗抑郁藥舒緩病情。辯方話被告好想向四名受害者致以誠摯嘅道歉，至以誠嘅道歉，但令佢哋咧又不能磨滅嘅傷感咧感到好內疚。辯方又話咧被告就同耳仔受傷嗰位達成。 庭外和解，點解唔講趙家賢啦？就向佢賠償一百九十萬。另外三名事主嘅民事訴訟同埋和解正係進行之中。被告亦都申請死後將遺體捐俾中大作大體老師，希望對研究抑鬱症嘅成因同埋治療方法有幫助。呢啲 irrelevant 嘅嘢。辯方強調被告冇任何嘅政治觀念，心裏只求賺錢。 咁你冇政治觀念，只求賺錢咁啊，拗人哋嘅耳仔，拗人哋耳仔賺到錢啦！你真係你即係，is stupid 係咪？咁而且係 cruel，is re，、really, 即係呢個今日 bloodshed，有咁樣嘅一種重傷嘅行為係應該治重罪係啱嘅。咁啊，辯方話咧過去冇參與過任何嘅示威。咁啊，辯方話雖然被告犯案時有用刀。 但呢個刀係用於平時行生切水果，並非有預謀犯案。法官話：呢把刀係咪生果刀並唔係問題，而是當時佢帶備刀係身。而被告係咪有政治背景，只有佢知道。但事實係事件有政治背景，佢當時與在場人士持相反嘅政治立場。如果唔係相反政治立場，點會衝過去呢？心理只求賺錢，點樣咬甩人哋嘅耳仔呢？咬甩人哋就係有錢收嘅。哦。 系咪即系辩方强调心里只求赚钱，系暗示紧咬人哋嘅耳仔有钱收呢？男司系有钱收噶嘛？咪我哋边度有钱收？啱唔啱？好简单，呢、这个就系、是、开口及出嚟。另外话冇政治观念，你到底睇翻嗰段嘢，佢点样闹人？点样闹一班抗争者？点样闹当时嘅邵家杰？系咪？ 冇政治觀念，你鬧乜嘢咧？你鬧乜事咧？系咪？呢啲完全荒謬嘅概念，到而家將荒謬變成正常之後咧，你知道香港嘅法庭咧已經去到一種荒謬嘅地步，連呢啲咁嘅律師，呢啲咁嘅大狀，都以睜着眼説閒話。辯方情上四封求情信，包括被告太太、被告太太向傷者道歉，並且聲稱。 認識被告三十幾年，被告從冇對佢同埋其他人动手，包括飲酒之後都冇動手，咁啊咁講啦。法官張慧玲即,即,即時打斷辯方嘅求情，聲聲有醫生報告話，被告太太曾經報警，太太睡醒嘅時候發現被告攞刀指住太太嘅喉嚨，咁都叫冇試過用暴力過咗先算啊。將呢、這個、呃、張慧玲法官就話被告明顯有暴力傾向，質疑被告太太為求情。 隱瞞事實，我就覺得好奇怪咯。係咪為咗求情，乜都講？辯方解釋話，可能係被告太太的角度，呢次事件可能唔係鬱手。嗰、那個求情信又話呢案發當日被告被人呢襲擊，至到嚴重受傷。太太因為擔心被私了，而不敢接近呢一個查看事件之後呢，太太同埋女兒被起底，電話被滋擾，有家歸不得，女兒不敢上學。 求助警方，都指佢個小心自己，无法保护佢哋，佢哋一家人受到多面对多种官司，而佢要賠埋物業赔偿，使自己一家人喺事件之中同为受害者。喂，咁你都可以入，話去求情啊！我咁講法，所有杀人犯嘅都係用呢个地方呢、这个呢、这个理由嚟求情噶、啊、啦，係咪？佢話生活起了翻天覆地嘅变化，喺美国工作嘅被告大女求情信就指，记得父亲細嘅時候教導佢以善待人。 母親現時需一手處理家庭嘅難關，望法庭體諒各位，呢個係荒謬嘅。另外兩封由朋友贊息嘅求情信都指出被告謙信和蔼、善良有禮。探監時知道被告深表懊悔、愧對家人。並認為犯案時嘅被告與佢哋認識嘅被告判若兩人。認為被告係失去意識之後做出令人痛苦嘅行為。被告已經明白對酒精依賴係不負責任嘅行為。由此事件被後之後咧，被告亦都被打。 受咗嚴重嘅傷害，希望法庭可以考慮上述因素，將刑期同期執行。法官張慧玲判刑嘅時候引述各位傷者嘅傷勢同事後嘅心理狀況。張慧玲法官就認為咧，首首名被首名嘅事主温浩倫嘅傷勢相當嚇人，事後需要連針輸血注射嗎啡，而佢嘅太太咧梁碧琪傷勢不如丈夫嚴重。 但身上有五处被插傷嘅傷口，而梁碧琪嘅家姐梁盈盈亦都因為被扯頭髮、拳打腳踢之後呢跌倒而頭痛、失痛。臨床心理學家評估，三個人因為自己受襲之餘，亦都親眼睇到親人受襲，三人同樣患上創傷後遺症 （PTSD），腦中不時重演事件，有失眠、高度戒備嘅情況、煩躁，不敢重回案發現場，不敢看相關報導等症狀。 咁至於另案趙家賢左耳一部分被咬甩，法官直斥被告嘅行為野蠻，簡直難以置信。趙家賢事后喊到失控係可以理解嘅。趙家賢經歷兩次嘅手術失敗，需要移除外耳並安裝人工嘅假耳，使佢分辨聲音方向有困難。喺疫情期間亦都唔能夠用掛耳式口罩。心理學家指出，被告永久失去左耳，佢會永世記得今次嘅襲擊。 赵嘉怡面对失去耳朵，加上四十七人案被还押两事，感到压力不安。法官话：被告有於走自殘嘅历史，报告显示佢重犯风险为中度。考虑到被告单独行事，案件冇预谋，受抑郁困扰，家人受起底困扰等因素，将三项有意图伤人罪嘅量刑起点定定七年同埋三年判不等。 而普通襲警一罪就係六個月為量刑起點，考慮到刑期嘅總體性，咁就係判被告監禁十五年。跟住話被告被入品民事失常而有財政上嘅損失，完全係因為被告先傷人所致，唔構成減刑理由。而被告唔認罪，所以冇認罪嘅刑期扣減。但考慮到被告案發後被私了嘅傷害同埋屋企人被起底嘅因素。 扣减半年嘅刑期，被告即时入狱十四年半，即时入狱十四年半。记住，被告系冇认罪。我唔理得你躁郁、癫简定咩嘢，你冇认罪。第二件事，你有咩好重心破炮子胆？你可以唔认罪呢？一定系俾人撞一胆啦。边个撞你胆啊？共产党撞你胆咯、啊？你以为紧跟党走？ 听党话，跟党走，说习近平爱说嘅事，做习近平喜欢你做嘅行为。佢要做初一，你做到十五，你咁样就可以甩罪啊！今日我多谢张慧玲法官，但系当然啦，多谢佢唔系代表我多尊重成个香港司法嘅体系。起码呢位法官讲点都好啦。虽然有啲大神小资，我认为佢根本唔应该十四年半、十五年算数。呢、这个人本身要判重刑。 今日判得我觉得轻噶啦，被告唔认罪呢一点，就唔系躁郁啊嘛，唔系咩癫简啊嘛，唔系咩 PTSD 啊嘛，唔系受家人起底困扰啊嘛，唔系抑郁困扰啊嘛，讲到最后尾呢样嘢绝对唔认罪呢件事好清晰，你吃了习近平的红心炮子胆啊！ 你以为咁样甩呢位仁兄十四年半四男三女嘅七人陪审团早前经过超过四个小时推庭商议之后呢、这个都系有陪审团嘅判案啦，因为有意图伤人普通袭击喺呢一个、呃、High Court 入边咧有呢、这、一个咁样嘅一个案件一致裁定系七人一致裁定被告陈真呢、这个陈真五十二岁。 三項有意圖傷人罪同埋一項普通襲擊罪罪成，即係於一九年嘅十一月三號喺太古城中心外有意圖使事主温浩倫同埋其妻梁碧琪受到嚴重傷害，有意圖使到趙家賢外貌損毀而非法同埋惡意傷害佢同埋襲擊梁盈盈梁盈盈，而趙家賢係前香港東區區議會副主席兼前太古園太古城西區嘅區議員，佢都係香港民主黨嘅成員，而趙家賢而家因為 民主黨民主派嘅初選四十七人案，現在正在還押當中。咁你睇到係幾咁可怕？所以同盧方案會睇到呢個國安犯嘅案件不公。由趙家賢案，即係或者呢個陳真案，我哋更睇到呢，即係香港當時嘅無法無天，好不得了。而辯方個律師正喺度砌詞狡辯。咁好多謝呢位法官張慧玲法官，可以做出一個呢。 相對而唔係絕對，係相對公正嘅判決。我哋睇翻到未來嘅形勢咧，香港嘅法院係不寄予希望，係咪？如果呢、这個即係、就是、每個個案可能會有啲地方比較正義啲，但總體嚟講喺打壓嘅面向，尤其係國安法嘅面向咧，係一啲都冇正義，一啲都唔講道理。 一啲唔講，我哋基本嘅一種邏輯、常識、推理、以理服人，完全冇呢樣嘢。你睇到杜禮兵法官喺盧鋒嘅不准保釋案入面呢，睇得好清楚。呢間未審，繼續不斷還押、還押,還押再還押。你要使到蘋果日报呢班咁嘅高層，去使到佢意志消微，仲要加搭配埋監獄入面。 會有呢啲所謂智慧監獄嚇、啊，要咧洗腦教育，要再教育呢啲咁嘅嘢。我哋上次都講過，所以呢個係對付佢哋嘅一種方法。但我相信佢哋意志堅定，佢哋不畏強權，佢哋繼續會努力咁樣奮鬥。冇辦法寫文章，冇辦法講嘢，但一定要唔好死，好好活。一定要等到曙光嚟嘅一刻，我相信。 老风做得到，其他同案嘅人做得到，四十七人案嘅所有人都做得到，十人案嘅所有人都做得到，所有嘅手足、所有嘅用武都做得到，和里飞都做得到。大家被鼓励佢哋，为佢哋祈祷、写信、探监、听审，基本嘅，希望做足、做好、做满，唔需要呢，做太多，唔冇必要嘅动作。 一鼓掌都唔得噶啦，系咪？我哋只系话保住每一每一个人嘅生命，去等待黎明嘅到来，而默默默默地准备好应该要准备嘅事，呢、这个好紧要。好好赚钱，好好过活，端正自己的精神，坚强自己的意志、身体。我哋未来一定会再见。下一次。 我哋再講其他议题。